就冇法嘅。你歸佢嚟哦，咁如果我有嚟啲外國朋友嗰啲嚟，我個會有啲人就係開放嘅，香港人都有啲。咁如果即係好奇咁你如果你成日過大陸咁係咪你？但係有要買嘅，我推翻嚟買嘢。但係唔係話要租passport嗰啲咯？阿美國係咪？我唔知係咪我知有個大陸朋友 book 咗幫佢問係咪香港有萬寧嘅？哦，但係已經完咗啦，好冇神係啦，唔會再做噶啦。係個佢嘅意思係咪佢哋出行證咁？如果外國人冇出行證係咯係咯係咯，我有 passport 咯，要 passport 係 passport 咯。係。咁如果香港中國嘅 passport 喎，但係你外國唔係中國 passport 嚟。哦，即係一定要中國 passport。佢寫明係中國 passport 啊嘛，你外國嗰邊變咗外國 passport 咯。係，即係要中國嘅。係啦係啦。但係你話翻俾佢聽啦，其實嗰個優惠已經完咗啦。咁我特區護照得唔得？唔得㗎，即係一定要中國 passport。係啊。哦，係淨係呢一間買？有啲某啲咯，即係比較近嗰啲自由行嗰啲車站咯。哦，即係嗰個近自由行車站。係啊，唔係間間都做㗎。係。咁係除咗雅培啲奶粉之外，仲有邊一啲奶粉？惠氏啊嗰啲咯。惠氏啊，係點頭嘅優惠？6罐送100咯。買6罐要送100，就係一定要租中國嗰個。係啊係啊。因為應該我問下佢先。但係依家冇咯嘛，呢個認真好用啊。係啊，咁可能5日會再有啊。唔清楚啊呢啲。哦，好啦。係啊，6罐都幾嘅。睇啊。係啊。